弟兄姊妹早晨，早晨，我感謝神可以同你哋一齊喺度今日敬拜。網上嘅朋友我都感謝神可以同你哋一齊敬拜。禮拜四係咩日子啊？感恩節冇錯啦。我而家俾少少時間大家去諗下，你有喺今年裏邊你有邊幾樣嘢你係想感謝神嘅咧？我知有好多，諗幾樣精簡啲嘅，諗到啦係咪啊？諗到咧就想請你去同你附近嘅人打個招呼，同埋分享其中一樣嘢。感謝神啊！聽到好多好多嘅分享，亦即係話神俾我哋有好多好多嘅祝福。我而家想請大家一齊起立，讓我哋用讀神嘅話語去開始我哋嘅敬拜。經文係選自詩篇95篇1到3節。來啊，我們要向耶和華歌唱，向拯救我們的磐石歡呼。我們要來感謝他，用詩歌向他歡呼，因耶和華為大神，為大王，超乎萬神之上。我哋一齊低頭禱告。主啊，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生命氣息。感謝你，俾我哋可以用敬拜去親近你。求你嘅靈與我哋同在，求你悅納我哋嘅敬拜，我哋嘅禱告。係用你嘅得勝聖言祈求，阿門。弟兄姊妹，藉住神犧牲嘅愛，佢豐足嘅賞賜，讓我哋一齊大聲嘅唱歌去讚美神，10次、100次、1000次。頌讚主與聖父聖靈，高舉他至聖，歌唱讚美他，全能主宰最可敬，萬國萬眾和應。頌讚主與聖父聖靈，高舉他至聖，歌唱讚美他，全能主宰最可敬，萬國萬眾和應，定義高舉上帝聖名，萬國萬眾和應，頌讚1000次神犧牲的愛，我願虔誠敬拜，美名與尊貴，又因主披戴萬國萬眾下拜，頌讚1000次神犧牲的愛，我願虔誠敬拜，美名與尊貴，又因主披戴萬國萬眾下拜。萬世歡騰，無分遠近，是讚美聲音。列國千民和聲震撼，讚美我上帝心恩。
世歡騰，無分遠近，是讚美聲音。你國千民和聲震撼，讚美我上帝心音。掌聲去感謝我哋嘅神。大家請坐。讓我哋一齊低頭嚟禱告。父神啊，你係全能嘅主宰，你係尊貴嘅君王，你係配得萬國萬族嘅敬拜。父啊，我哋頭先弟兄姊妹有聲無聲嘅都想向你去感恩今年發生嘅事情，我哋就趁呢個機會將頭先弟兄姊妹所諗到嘅一一都獻上感恩。父啊，我哋雖然係不配，但係你仍然用慈愛去環繞住我哋。父啊，我哋都感謝你喺我哋今年嘅人生路上，無論係平日安穩又好，又或者係滿布風浪都好，你仍然不離不棄嘅保守我哋，帶領我哋。你係我哋可以信靠嘅磐石。父啊，我哋都特別為到李牧師佢上個禮拜所提到嘅 Kenneth 弟兄，佢上個禮拜係病到要入醫院，瞓喺病床裏邊。父啊，首先求你去保守佢同佢嘅家人。但係父啊，佢雖然係病患嘅當中，但係佢仍然喺心喺口係充滿讚美你嘅話語，
去讚美你，俾佢每一日都有生命。就求你叫我哋去學習佢呢份喺困難裏邊仍然會去讚美你嘅精神。求父你聽我哋嘅禱告，我哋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而祈求，阿門。主耶穌佢應許過，無論我哋人生嘅道路好似係春夏秋冬都好，佢依然會陪我哋一路行落去。歷經風浪人生中，更清楚你在保守，在過去和永遠，仍是信靠你恩手。渡過歲月成長中，更加深切無恩主，是你慰藉憐憫我，主耶穌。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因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我要時時稱頌耶和華，讚美他的話必常在我口中。你以恩典為年歲的冠冕，你的路徑都滴下脂油。你不要害怕，因為我與你同在；不要驚惶，因為我是你的神，我必堅固你，我必幫助你，我必用我的公義的右手扶持你。在我敵人面前，你為我擺設筵席，你用油膏了我的頭，使我的福杯滿溢。我哋一齊去讀。我們應當靠着耶穌，常常以頌讚為祭獻給神，這就是那承認主名之人嘴唇的果子。歷經風浪人生中，更清楚你在保守，在過去和永遠，仍是信靠你恩手。渡過歲月成長中，更加深切無恩主，是你慰藉憐憫我，主耶穌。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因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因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主為你的恩手，我要滿心感謝，有輔助拯救，到試煉阻難，到我按你正道前行。我出生前你已心知我，到了今天亦有幫助。為我被救恩
照我出黑暗，做你聖潔國度人民。主為你的恩義，我要滿心感謝，又提示安慰，到責備管教，內裏有你愛念情義。主為你的恩情，我要滿心感謝，也要常思想就耶穌說，藉愛見證你大能。你的安排往往多新意，你有奉上亦會收取，微細調配中讓我得益處，現我看見天恩處處。神啊，你恩典太美妙神奇，配得萬眾稱善。我要以感恩為祭獻給你，並永紀念你作為。我哋咧為到奉獻去禱告意先咧，都想 update 下，即係 Kenneth 弟兄啦，頭先即係所提及即係佢最新情況啊，咁都啱收到嘅消息。咁其實佢啱啱呢個禮拜咧都即係入過 ER 啦，咁身體嘅癌細胞已經即係擴散咗，咁即係除咗即係去到肝臟以外嘅啦，即係去到肺部啊，去到胰臟，咁都去感恩嘅，因為啱啱佢嗰個膽管就有少少閉塞，所以有少少黃疸。咁手術做咗，即係成功嘅，個支架方面係 OK。咁但係醫生都唔建議即係去有進一步一啲嘅治療，因為而家身體都好虛弱。咁我哋都即係特別去喺禱告裏邊啦，我哋為到奉獻，亦都為到弟兄嘅身體啦、佢嘅家庭啦，好嘛？我哋都向我哋恩主咧，我哋去一齊去禱告、去祈求，好嘛？我哋同心嘅，我哋一齊祈禱。親主咧，我哋嚟到你面前，我哋特別為着 Kenneth 弟兄，我哋去禱告。主啊，我哋知道你愛 Kenneth 弟兄。主啊，我哋知道你好清楚佢身體每一處嘅需要，亦都你明白佢心裏邊嘅盼望同埋恐懼。主啊，我哋求你用你嘅慈愛嘅手嚟到去擁抱佢，讓 Kenneth 佢係而家喺病患嘅裏邊，佢仍然可以感受到上帝你俾佢嗰個平安，上帝你與佢同在。主啊，當我哋知道即係 Kenneth 佢嘅病情有變化嘅時候，主啊，癌細胞擴散。去到肺部，去到胰臟，亦都膽管有阻塞，甚至乎知道有血管，即係由肝臟可能去到心臟嘅部分都有一啲嘅阻礙。主，我哋求你嘅恩手嚟到即係去帶領。每當聽到呢啲消息嘅時候，我哋嘅心係痛心。主，我哋求你真係去幫助 Kenneth 弟兄，幫助佢仍然去相信上帝，你比一切困難係更加嘅大。我哋感恩，因為上帝你藉住醫生嘅手，讓佢嘅膽管嗰個支架能夠可以即係順利完成啊，成功嘅。主，我哋希望即係呢個手術帶嚟嘅俾佢係一個改善，去讓到佢嘅閉塞可以去清除，去舒緩佢身體裏邊一啲嘅毒素、一啲嘅黃疸，去讓佢身體真係感到輕鬆，讓佢身體咧去感到有釋放。願主你即係繼續去保守跟住落嚟嘅每一個嘅可能嘅一啲嘅療程、一啲嘅方案。俾醫療團隊佢哋有智慧、有敏鋭，亦都有穩妥嘅手。上帝，我求你即係特別去幫助 Kenneth， 讓佢嘅心唔好感到孤單，亦都咧唔好感到害怕。再喺佢覺得疲倦嘅時候，主啊，你俾佢力量
喺佢覺得傷心難過嘅時候，上帝你親自嘅去安慰佢。亦都當佢覺得唔確定嘅時候，我哋求上帝你繼續堅固佢嘅信心，讓佢繼續能夠去站立得穩。最特別都求你去看顧佢嘅家人，特別太太 Phoebe 同埋3個嘅女兒，同時都讓我哋咧去成為佢哋家庭裏邊一個好重要嘅支持同埋力量。喺呢個艱難嘅時間裏邊，主啊，願你賜下你真正嘅平安，賜下你自己親自嘅安慰。主要係我哋嘅關懷，我哋嘅付出，我哋嘅行動，主要係一個愛嘅流露。上帝，你話我哋做喺一個小子身上，就係做喺耶穌基督身上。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對我哋身邊人嘅需要有敏感，去讓我哋一息間我哋所呈現嘅唔單止係金錢本身，亦都係我哋自己效法你點樣去愛我哋身邊嘅鄰舍嘅心。願你使用我哋所有嘅呢啲嘅呈現，呢啲嘅擺上，以至咧有需要嘅人佢哋能夠去得着真正嘅幫助，亦都從當中睇見上帝你自己嘅恩典，上帝你嘅榮耀。我哋祈禱、仰望、交託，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 ，Amen。今日咧都會繼續有8福啦。我哋講到第2嘅福氣，咁好直接啦。講題都即係唔轉彎抹角啦，一齊讀出嚟啊嘛！預備起，哀慟的人有福了。有冇人咧係中意喊㗎？有啲好大聲話，有人舉手啊！咁啊唔使擔心啊，唔係 trap 大家。咁啊中意喊，我太太都好中意喊嘅，喺度添佢嚇。咁啊〜佢啊成日都即係睇戲又喊，即係好容易情感被觸動嘅。即係我啲仔成日都話：喂，我哋睇卡通片嘅話，媽咪有咩喊啊咁啊！即係硬係有啲位咧，佢能夠去 touch 到佢，咁啊覺得喊完出嚟之後咧係非常之舒服啦。咁啊即係唔使擔心啊，即係唔係有咩家暴啊，或者即係有啲突然間感同身受啊，即係唔喊唔得啊嗰啲啊。咁啊即係好自然嘅，即係喊係一種嘅情感嘅需要啊嘛，即係一個情感嘅一種嘅表達啊。咁原來喊即係流眼水有幾種嘅即係情況喎。第一就係所謂嘅即係 release tear， 即係當有沙入眼嘅時候，咁會點啊？好自然流眼水咯，係咪？咁我記得喺9月份嘅時候去一個夫婦營裏邊去講道咧，咁啊即係沙漠地區啦嚇，咁啊就好乾啲天氣，咁我太太就唔知做乜鬼嗰日咧就對我特別好啊，咁啊將佢一啲嘅即係專用喺佢身上嘅一啲嘅潤膚液，咁啊搽落我塊面度啦，咁嚇，即係話呢度天氣乾啊，跟住就幫我搽。咁喺我講道嘅時候咧，咁啊不其然地咧，唔知點解咁感動，係咁流眼水。咁啊當然喊嘅弟兄姊妹覺得哇，即係講保羅嘅信息講到喊晒咁樣，係咩事咧咁？後尾即係發覺係不停咁係咁流，原來即係敏感啊，即係唔知佢嗰啲即係精華太勁啊，
即係搽咗嗰啲眼角位咧，即係你試下啲萬金油啲咁樣整咗兩嘢，跟住就係咁不斷係咁流。原來有作用嘅喎，即係呢啲嘅淚水咧有所謂嘅抗體啊，即係可能你有啲污糟嘢出入眼咧，係幫你可以去即係消毒啦嚇，幫你去將嗰啲沙石啊沖翻出嚟啦嚇，即係避免我哋接受感染，又好事嚟嘅喎，即係流眼水原來好嘢嚟㗎。第二種咧就係一個即係叫做即係 facial tears， 即係咩啊？即係講緊我哋眼乾嘅時候咧，我哋自己身體裏邊都會分泌一啲嘅淚水咧，去滋潤我哋嘅眼睛，同樣都係好嘢嚟㗎，係嘛？即係有一個保護嘅一個嘅作用啊。咁啊，最後一種啦，即係頭先講我太太最中意喊嗰種就係即係 emotional 嘅一個 tears， 即係當我哋即係情感被觸動嘅時候，好自然嘅內心嗰種嘅隱藏唔到咧，我哋會透過眼淚咧喊出嚟。有冇試過喊完之後身體係舒服咗好多啊？有啊，係嘛？即係嗰種係一個情感嘅舒緩，一種治療嘅一種咁樣嘅作用嚟嘅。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喎，呢以上三種流眼水都唔關我事喎，我係第四種喎，咁即係咩啊？即係可能無端端啊，即係唔知咩原因啊，流眼淚啊咁嗰啲咧，即係建議大家，即係可能我哋都唔知道，我哋自己可能有一啲嘅需要啊，咁啊尋求醫生啦，即係問一問，即係會唔會有啲嘢係因為我哋棘住咗咧，咁以至我哋冇原因地流眼水咧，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嚟嘅。咁我哋即係所以喊其實唔緊要㗎。耶穌基督話哀慟嘅人係有福啊嘛，係咪？即係一齊讀一次嘅經文啦，好短嘅啫。咁我哋今日會不斷重複㗎啦。咁啊一齊讀，好冇？預備起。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我一齊有禱告。親主咧，我哋知道你係萬福嘅源頭。主，我多謝你，因為你賜俾我哋有豐盛嘅一個生命。你將聖經俾過我哋，將到你嘅真理去俾過我哋，以致我哋好知道我哋應該行一條點樣嘅道路。我哋咧去讓天父你自己心意去成為我哋嘅心意，亦都造就我哋嘅生命，造就我哋嘅靈命。賜下聖靈俾我哋喺我哋心裏邊去做一個開明引導嘅功夫，以致我哋更加去明白你嘅話語點樣去成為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幫助我哋以下嘅時間，俾我哋有悟性，明白主你自己嘅道，並且願意我哋用以具體嘅行動，我哋實踐。多謝主垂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 ，Amen。咁啊，進入經文以先咧，咁都少少嘅背景啦。咁其實馬太福音嘅5章到7章啦，我哋即係成日都講一個好出名嘅登山寶訓啊，係嘛？即係講到好多耶穌基督所頒布嘅，或者一啲新嘅一個天文子，即係天國子民嘅一個質素，應該有嘅一啲嘅行動，或者應該有嘅一啲嘅思想嘅一種嘅導致，即係又就係衝擊緊我哋好多嘅嘢。咁啊讀一讀先好嘛？即係呢個係第一節。即係到第二節裏邊馬太福音嘅經文，咁馬太福音咪特別寫嘅作嘅對象咧，就係即係猶太嘅群體啦。咁所以咧都有關係嘅喎，即係耶穌呢度所講嘅，即係關於啲咩事咧？後邊所講嘅所提嘅係個對象本身係同咩人講嘅咧？咁一齊讀先好冇？預備起。耶穌看見這許多的人。嗱，耶穌好多人跟佢啦，係嘛？因為之前耶穌做好多嘅神蹟啦，係嘛？醫病啊、趕鬼啊，好多人就嚟到耶穌嘅面前咧，去尋求呢啲醫治嘅，甚至乎可能跟耶穌即係5餅2魚嘅神蹟啊，有得食飽嘅喎，係嘛？咁所以好多人咧呢一刻咧就跟住耶穌，而耶穌咧特別即係呢度提到佢上咗山啊嘛，即係所以喺山上面頒布嘅一啲嘅律例、一啲嘅典章，咁咪成為咗一個登山嘅一個寶訓咯。咁但係你留意喎，呢個講係乜嘢人去到耶穌嘅面前啊？考你咗㗎啦。咩人嚟㗎？門徒。咁我想問下門徒係咪淨係指12門徒咧？咁耶穌喺之後5到7章裏邊嘅講論，門徒究竟我哋就話喂係代表一啲咩嘅人咧？咁係嘛？因為跟耶穌嘅人係相當之多㗎嘛。咁所以即係話，當耶穌上山嘅時候咧，應該有一班人咧就唔願意上山，係咪？即係就可能就翻去自己各城各鄉啦。但有啲係願意跟住耶穌繼續上山咧，去聽耶穌講論嘅嗰一啲嘅人咧，嗱，即係似乎就我哋唔係淨係單淨係12門徒跟住耶穌咯，即係有一班係願意咧有個心咧繼續嘅去聽耶穌講，繼續有個心咧嚟到去追隨耶穌嘅，即係泛指一啲咧對天國福音係有興趣嘅人。嗱，佢未必一個咧好成熟嘅一個嘅所謂嘅門徒，即係跟耶穌已經去到一個靈性嘅一個高峰，即係去跟耶穌上山係嘛？即係一啲係願意渴慕天國福音咁樣嘅人咧，門徒啦，再講唔係一定生命成熟嘅一啲嘅人啦，即包括門徒自己本身啦，即係我哋知道而家即係第5章到7章，佢都好多生命上面一啲嘅成長係嘛？一班咁樣嘅人嚟到去追隨耶穌，咁我哋就話喂，咁
耶穌之後所頒布所講嘅八福，佢同咩人有關啊？佢之後所講好多嘅我哋即係點樣去追隨耶穌嘅時候所面對嘅可能一啲嘅逼迫啊，一啲嘅苦困啊，又係同啲咩人嚟到去講啊咁？其實相當之重要，我覺得，即係所以特別都想睇一睇門徒咧，其實係講緊我哋一個願意追隨耶穌基督嘅人應該有嘅，即係對耶穌基督所頒布嘅律例嗰個嘅態度本身。有啲人就話：喂，基督教其實都係一個好導人向善嘅宗教啦，係咪？有冇聽過啊？有啊，係嘛？咁啊，喂，其實係咪做一啲嘅善行，做一啲嘅好事，或者我哋跟住耶穌所講嘅，即係八福之後所提嘅一啲嘅即係一啲律例，我哋跟住去做就得咧咁？喂，你發覺唔係嘅喎，一個先決嘅條件嘅喎，即係我哋唔能夠去本末倒置嘅喎。如果我哋係未相信耶穌基督，或者我哋未去即跟隨耶穌成為即係門徒嘅話咧，你發覺耶穌之後所講嘅呢啲嘅福氣，或者我哋要遵守嘅嘢咧，其實似乎同我哋似乎冇乜關係嘅，因為根本係我哋冇可能做得到嘅，係嘛？即係我哋唔好話啦，舊約裏邊即係連舊約嘅律法，其實猶太人都未做得好啦，係咪？即係唔好話耶穌再去顛覆性去講一個天國嘅子民應該有嘅嗰種嘅福，即係我哋點樣去得到咧咁？你發覺係冇可能嘅。所以咧，面對信仰以外咧，即係特別我哋講到門徒群體以外嗰啲人咧，其實信息已經好清楚噶啦。即係我哋唔係要去做一啲嘅善行，要去做一啲嘅好事，我哋要跟耶穌基督個登山寶訓裏面嘅嘢，我做晒，我就喺天國裏邊我就有份嘅。唔係㗎，其實好簡單嘅，就我哋喺天國裏邊有份咧，只需要點啊？約翰福音3章36節好清楚講㗎，一齊讀預備起。信子的人有永生，不信子的人得不着永生。神的震怒常在他身上。所以當我哋每一個話：喂，我要跟耶穌，我要做好即係佢所吩咐我嘅一切嘅律例，喺登山寶訓裏邊嘅佢所講嘅一啲嘅福氣，我要跟住佢嘅腳蹤嚟到行去做嘅時候咧，喂，第一件事要問嘅就係：喂，我哋係咪喺基督嘅裏邊咧？我哋係咪已經係相信咗耶穌基督咧？咁如果係嘅話，下邊咧就同我哋有關咯，係嘛？因為就講到我哋嘅得救唔係因為我哋嘅行為啊嘛。唔係因為我做到耶穌所提嘅呢一啲嘅行動，以致我能夠得救啊嘛。得救其實係憑住信嚟到上帝面前就已經得救啦。正正因為我哋成為咗門徒，耶穌俾我哋有能力，我哋就可以做到耶穌之後所講嘅一啲嘅行善嘅可能啊，得唔得？即係唔好調翻轉覺得我做到晒所有嘢咧，我就係門徒啦。而調翻轉，其實我哋先成為門徒，我哋先有能力可以去做到耶穌基督之後所做嘅一啲東西，係嘛？為要叫我哋行善啊嘛。係神要預備嚟到叫我哋去行噶嘛，係嘛？所以嗰個次序好緊要啦。基於一個咁樣嘅背景嚇，即係我哋就繼續落去睇下哀慟嘅意義究竟首先係啲咩嘢先，係咪？嗱，聖經就咁講啊嚇，哀慟嘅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我就話喂，哀慟其實係講緊一個極其傷心，一個咧即係傷心欲絕，一個咧好痛悲嘅一個咁樣嘅心情。就好似情感嘅淚水咁樣，我哋係有一種嘅舒緩啊，咪一種治癒嘅一種嘅能力。耶穌就話：喂，傷心哭泣嘅人有福啦。其實唔係鼓勵緊我哋每一日無情情咁喊，唔係話我哋咧即係漫無目的嘅無端端咁樣去喊。其實同到第一福咧係有關係嘅。第一福係講到虛心嘅人啊嘛。虛心嘅人其實講緊一個靈裏邊覺得貧窮嘅人啊，即係話我哋面對我哋自己一個靈性上面一個嘅痛悔咧，有個咁樣哭泣嘅咧，耶穌就話：喂，呢啲人就有福啦。咁所以有兩方面㗎。第一個方面咧就係：喂，我哋去到耶穌面前，我哋係乏善可陳嘅，係咪？我哋為到我哋自己嘅罪，為到我哋自己嘅有冇試過為到自己去悲哀，同上帝嘅關係遠咗啦。我哋心裏邊有一種嘅即係歉疚又好，或者一種嘅痛悔，去到上帝面前，稅吏咪呢個狀態咯。一齊讀一讀啊嘛，路加福音18章，預備起。那稅吏遠遠地站着，神啊，開恩可憐我這個罪人。弟兄姊妹，回想我哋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喺上帝面前嗰種為自己嘅罪嗰種哀慟啊，有冇試過啊？嗰種喊到唔停，或者為自己嗰種嘅悲痛悲憤。咁啊，預備呢段經文嘅時候咧，都又勾翻起，即係我自己喺上帝面前點樣去哀慟過。咁啊，要講到2000年嘅時候啦。咁啊，2000年嘅時候我都記得，當時仲係年青啦嚇，喺個青少年嘅營裏邊咧，都記得上帝喺
講到點樣去呼召，或者咁講喺一個晚會裏邊咧，就唔知做乜鬼，講完講咩其實唔記得㗎啦。但係咧嗰個感動或者嗰個為自己嘅罪嗰種嘅哭泣，係喊咗成晚啊！即係我老婆成日都話：喂，你係咪人嚟㗎？即係你冇人性啊！即係講緊啲咩啊？因為佢喊嘅時候我唔喊啊嘛。即係佢覺得好感動嘅時候，點解我唔喊嘅呢？咁感動嘅時候，咁其實唔係啊！即係我自己心裏邊即係男兒有淚不輕彈啊嘛，係咪？即係我哋嘅年代成長嘅時候，阿爸就咁噶嘛，跌倒唔好喊，咁就忍住係咪？俾阿爸阿媽攞藤條 fit， 我都係企動喺度唔喊嘅，咁啊仲死，因為唔喊啊嘛，咪打多兩錢重咯，即係唔痛啊嘛，咁啊即係攞埋地拖滾出嚟添啊！咁啊喂！唔係唔喊啊！喺嗰個 moment 裏邊，我自己作為一個嘅即係咁樣成長背景底下，唔輕易流淚嘅，我都喊咗成晚，好深嘅觸動。喺嗰晚裏邊，我就一個呈獻，我就將自己話：上帝，我要將我自己獻身俾你。幾年之後，我就喺教會裏邊，我就開始全職嘅服侍啦，即係喺office 裏邊啦，去做幹事啦。跟住咧，上帝就讓我有機會牧養青少年啦，咁啊成為導師啦。咁發覺自己即係好唔夠啊，好多嘢覺得真係好唔掂啊！點樣牧養新嘅一代啊？自己嘅知識上面啊、神學上面啊，好多嘢都覺得好貧乏啦，好唔掂啊！跟住就入神學院咯，係嘛？去接受裝備咯，係嘛？即係每當上帝俾我睇見一個嘅需要嘅時候，我就有一份嘅感動，我就希望我好想去回應。嗱，基於一個背後咧，即係直至到今日，即係我能夠喺台上，即係我作為成為傳道人，上帝恩典嚟嘅。我自己從來一路都去祈禱，喂，上帝要我做乜都得。唯獨是唔好叫我做傳道人，即係通常有咁樣嘅祈禱咧，都賴嘢嘅。即係問過我啲同學咧，10個9個咧，即係都曾經有過咁樣嘅禱告嘅。所以建議大家即係祈禱嘅方向啊，即係唔好學我哋。即係一講咗呢句嘢咧，上帝就呼召你㗎啦嚇。咁啊，即係恩典嚟㗎。點解我行到嚟呢一步啊？我就翻去，喂，原來2000年嘅時候，我喺上帝面前嗰種嘅悲痛、嗰種嘅哭泣，係為到我自己嘅罪，為到我同上帝之間嗰個距離，係有一份咁樣嘅悲痛喺裏邊。所以我哋係要為到我哋自己嗰個人同上帝個關係遠離咗嘅時候咧，我哋應該係有一種嘅咁激動嘅一個心，係哭泣，係嘛？因為我哋知道上帝係用重價將我哋去救贖噶嘛。點解我哋今日嘅生活仍然好似仲係即係爛泥扶唔上壁咧？點解我哋仲係好似一個舊我活喺一個即係舊有嘅罪嘅世界咧？點解我哋對我哋自己舊有嗰個生命冇所謂一個嘅脫變咧？我哋需要嘅翻去上帝面前。最可怕嘅地方就係讓我哋麻木，就好似麻風病一樣，即係讓到我哋嘅感覺嘅神經，我哋已經模糊咗啦。我哋已經係對罪嘅感覺可能已經係即係冇乜感覺啦。我哋要小心，為靈性裏邊去痛悔，上帝呼召我哋。呢啲人係有福嘅，嚟到上帝面前。第二咧就係我哋要為他人嘅罪嚟到哀悼。有冇試過見過即係身邊社會裏面發生一啲嘅事？一啲好罪惡嘅嘢，我哋感到好痛心啊，感到有一種嘅悲憤啊，或者係覺得即係會喊啊，點解會係咁樣樣嘅？即係點解會係咁可怕嘅？我哋除咗為到我哋自己，為到呢個世界人活喺罪嘅裏邊，做咗好多好可怕嘅一啲嘅事。簡單嘅例子啊，即係啱啱呢個萬聖節一個嘅裝束啊，大家知道佢扮演緊咩嘛？ Charlie Kirk。即係一個萬聖節嘅服裝，即係做一件衫。即係點解我哋就問：喂，一個嘅生命係咪即係好值得被尊重啦？係嘛？點解要去攞出嚟開玩笑？點解係覺得係一個萬聖節嘅裝扮？唔係一個半個喎，即係似乎好似成為一個商品，或者大家自己咧去做。或者睇到呢啲嘅時候，都心裏邊有一種係覺得好惋惜係嘛？點解要做呢啲嘅惡作劇咧？係咪？個人性嘅尊嚴究竟係去咗邊一度咧？咁？原來人就係活喺一個咁樣嘅罪惡嘅世界嘅裏邊。耶利米、主耶穌、保羅等等，同樣嘅，當見到呢啲事去出現、去發生嘅時候，係為到上帝嘅國咧有一個嘅悲動嘅。唔單止為到我哋自己犯罪失敗，對於我哋聖徒可能有一種嘅冷淡，對於教會可能甚至有啲嘅分裂、有啲荒涼係嘛？我哋都覺得喂，其實唔應該發生嘅。世界充滿住好多嘅邪惡，好多嘅敗壞，不信嘅人繼續剛硬心等等，所以耶穌基督邀請我哋就喂，哀慟嘅人有福了，唔係淨係為我哋自己嘅，睇見呢個世界喺個罪惡嘅裏邊，喂，呢個係一個靈性嘅操練嚟嘅，弟兄姊妹，即係我哋唔係淨係顧好我哋自己就 OK 嘅啦，
其實我哋同樣我哋面向呢個世界、面向呢個社區嘅時候，我哋都需要為到佢哋有一份嘅哀動，有份激動嘅心，以至我哋有感覺，我哋就為佢哋去禱告咯，係咪啊？呢個福氣有關係㗎，我哋要哀動。如果唔係就同我哋無份㗎啦。神要嘅祭係啲咩祭啊？一齊讀啊嘛，詩篇51，預備起。神所要的祭就是憂傷的靈。神啊，憂傷痛悔的心，你必不輕看。係嘛？再一次我哋去回想我哋自己同上帝之間個關係，有冇呢份靈性嘅痛悔咧？為到我哋身邊嘅所認識嘅人，同樣係見到一啲罪惡嘅事、一啲不公嘅事，有冇帶住呢一份嘅悲痛咧？上帝邀請我哋要傷心，我哋要哭泣，我哋要流淚。第二啦，哀慟嘅延伸係咪？即係講到喊，講到哭泣，其實都係指出緊一種嘅逆境。即係我哋知道作基督徒唔係一個天色常藍噶嘛，係咪？信咗耶穌唔係就永遠就係一帆風順嘅啦嘛。你可以諗下，即係我唔能夠講太多，因為之後大家都會即係各同工都會分享8福裏邊後邊嘅內容。其實佢講到尾啊，其實跟耶穌係咩一回事啊，大佬？唔係話即係我哋就即係升官發財啊，一帆風順啊。講緊嘅係我哋會受到逆境同埋磨練啊。講到嘅我哋跟耶穌嘅時候，我哋係會備受逼迫嘅，我哋係會喺逆境裏邊我哋被打擊嘅，我哋係會失落，我哋係會悲傷嘅。耶穌行緊嗰條路咧，係一條去死嘅一個嘅路嚟嘅。約伯受苦，呢個真係好經典嘅一個例子係嘛？點解約伯受苦啊？點解佢會突然之間一夜之間咩都冇晒啊？就係正正因為佢對上帝嗰個嘅敬虔，對上帝嗰個嘅忠誠，就惹起咗即係魔鬼撒旦就同即係同神嚟講就喂，梗係啦，佢咁跟你，你咁祝福佢，佢梗係跟你啦，係嘛？因為佢係中意嘅，唔係中意你啊！上帝佢係中意你賜俾佢嗰啲福氣嗰啲祝福啊！你試下我攞走晒嗰啲福氣啊，睇下佢係咪對你仲係咁忠誠啦咁。嗱，上帝即係對阿約伯似乎都十分之有信心啦，係嘛？就容許撒旦就去做佢嘅嘢，不過留翻佢條命係咪？神容許撒旦做一啲咁樣嘅工作，以至我哋知道其實約伯係無端白事係嚟到去受苦噶嘛，係咪啊？有成42章嘅經文啊，你翻去睇下，即係一個即係由咁樣嘅開始，佢點樣啲朋友同佢嘅對談，或者佢最後咧即係最出名嘅呢一句就42章裏邊佢嘅結論就係：喂，原來我以前我係聽過，我係知道邊個係上帝，而家咧我係親自嚟到去經歷，親身嘅嚟到去經歷。所以原來我哋今日生命裏邊面對一啲嘅苦難，面對一啲嘅艱辛，面對一啲嘅荊棘嘅時候咧，喂，我哋點樣去知道我哋所信嘅神係真嘅咧？我哋點樣知道上帝係嗰個堅嘅咧？係聖經裏面所應許嘅咧？喂，如果我哋唔喺艱難嘅裏邊，其實我哋永遠都唔會知道嘅喎，係咪？如果我哋唔喺惡劣嘅環境裏邊，其實我永遠都只係一個頭腦上嘅一個知識係咪？我哋唔知道嘅，我哋只係頭腦上面一個認識。簡單嘅個例啦，即係一個九霄驚雲啦，唔知大家可能都成日坐飛機嘅啦。咁啊，即係嗰啲手提嗰啲充電嘅裝置咧，係嘛？即係就而家就唔俾擺喺即係機艙行李㗎嘛，因為佢突然間之間可能會自燃啦，即係會有機會着火啊。咁啊，呢個就喺行李艙裏邊嘅，即係佢就手提行李啦，好乖啦，擺上去，突然間着火，俾住你點做？冷靜係嘛？即係唔好慌張，佢聽即係工作人員指示。咁啊，空姐就將啲人咧疏散咗啲機尾啦，咁樣去啲機頭嘅位置啦咁。咁啊，即係訪問呢個乘客，佢就哇！突然之間個行李箱爆炸，砰咁爆咗嘢出嚟，跟住咧就着火啦。燒嘅時候咧，咁啊空姐好冷靜啦，係嘛？即係疏散咗大家去咗啲安全嘅位置，跟住咧自己咧就去咗攞咗2個嘅迷你嘅滅火筒。我想問大家覺得滅火筒係有冇用㗎？你屋企有冇滅火筒啊？冇嘅 ，OK， 即係冇乜用喎，即係你覺得係滅火筒？知唔知教會滅火筒喺邊度啊？都唔係好知係嘛？有人指出嚟，即係都唔係好理，即係唔係救火咪走啦，係咪啊？嗱咁啊，空姐攞咗2個嘅迷你滅火筒出嚟，喂掂啊！喂噴2嘢冇晒啊！勁唔勁啊？呢滅火筒，想唔想買翻個啊？冇晒嘅，唔係個火啊，係個滅火筒啊！噴2嘢冇晒咩意思啊？個迷你滅火筒，即係個火仲燒緊，錫個火仲燒緊。
冇晒啦，跟住攞第二支出嚟錫，跟住點啊？冇嘢，個火仲燒緊。喂，冇晒嘅，講緊個滅火筒。喂，個滅火筒有用冇用？你平時知唔知㗎？你買嘅時候知唔知㗎？你assume係有用㗎嘛？唔係你買嚟做咩啊？係咪啊？即係你當然唔想用佢啦。但係如果 emergency 即係有緊急嘅情況底下，你係相信個滅火筒能夠去幫你滅火，所以你先買佢啊嘛？係咪啊？而家喺飛機上面唔好講邊個航空啦，好似咁出咗嚟啦已經。咁我冇睇啦，大家自己睇到啦。喂，佢咁兩個迷你滅火筒係噴兩嘢冇晒嘅，後尾點樣救熄啊個火？用最傳統嘅方法攞水潑佢啦，攞啲果汁倒佢啦，係嘛？咁所以下次如果你搭飛機，空姐問你 coffee or tea，咁你識揀咯喎，係嘛 ？Apple juice 都攞翻杯先啦，大佬，有咩事嘅喺你頭上爆一嘢，懟一下揈一揈佢先啦，係嘛？等得空姐嚟噴得嗰兩嘢，咁時就冇晒，咁啊咁啊弊家伙啦。喂，所以係原來喂，我哋冇事冇幹嘅時候咧，我哋係好難經歷上帝嗰個即係臨在或者嗰個嘅保守，上帝嗰個平安堅唔堅咁樣係咪？其實我哋唔知㗎，就好似滅火筒咁。喂，你唔真係着火，我攞出嚟噴，我點知嗰支滅火筒有用冇用啫？係咪？最多係睇 review 嘅啫，上網去問下人嘅啫，係嘛？但唔準確㗎嘛。你諗下馬大同埋瑪利亞，佢所愛嘅細佬拉撒路。即係當佢即係請求耶穌啊，我弟弟病咗，你去睇一睇佢啦咁。耶穌就即係耽誤咗啊嘛，意思就即係死咗4日啦，跟住先出現啊嘛，係咪啊？喂，馬大同埋瑪利亞就喂耶穌，如果你早啲喺度就好啦，係咪啊？佢對於耶穌嗰個認識、個認知就係喂，當一個人生勾勾嘅時候，耶穌你仲可以做啲嘢㗎，你仲可以去醫治佢㗎。但係當即係4日後啦，都死透啦，已經係冇辦法救啦，就話耶穌你早啲嚟就好啦，咁係嘛？耶穌點啊？讓佢哋經歷上帝一個生命嘅主，上帝就讓拉撒路嚟到去復活，交翻俾佢嘅姐姐。如果佢姐姐唔係經歷過一個咁樣嘅一個嘅苦難啦，係咪？即係喪親之痛，佢點樣經歷到上帝嗰個嘅生命嘅大能咧？上帝嗰個嘅復活嘅大能咧，係嘛？原來喺逆境嘅裏邊，都係幫我哋去點樣去磨練我哋對上帝嗰個信心，親自嘅去經歷上帝俾我哋嗰個從佢而嚟嗰個嘅平安啊，好緊要啊，弟兄姊妹。另一方面，上帝透過呢啲嘅苦難咧，其實有一件事咧係做緊嘅，一齊讀啊嘛，預備起，願頌讚歸於我們的主耶穌基督父神。當我哋經歷一啲嘅困難苦難，上帝俾我哋有安慰，係咪？哀慟嘅人有福了，因為必得安慰啊嘛。上帝安慰咗我哋嘅時候，原來係透過我哋所經驗、所經歷嘅呢啲從上帝而嚟嘅安慰，可以點啊？去安慰翻嗰啲遭遇各樣患難嘅人啊！如果你有患難嘅時候，你同咩人講？你覺得佢講嘅説話係對你最有幫助？就係佢可能同你有類似嘅處境咯。係嘛？可能佢曾經都經歷過一啲咁樣嘅情況嘅人咯。如果一啲佢可能即係一帆風順嘅，咁你喺一個困境裏邊，你唔會同佢講㗎，係咪？因為佢根本冇經歷過呢啲嘢啊嘛。咁佢講嘅嘢係我為你祈禱，係咪？即係李牧師教咗我哋一句即係萬用嘅符係嘛？我哋就話我為你祈禱，咁啊解決咗啦。唔到啊嘛，係咪啊？所以當我哋今日我哋係面對嗰啲嘅艱難、嗰啲艱苦嘅時候，喂，有身邊弟兄姊妹去問我哋，喂，我都經歷過啊。我喺高速公路裏都試過爆胎，係嘛？你同佢講嘅時候，你有感覺好多㗎。你嗰啲冇經歷過嗰啲係咩？我唔知啊，係嘛 Triple A 啦咁，即係你覺得係唔係好到位係嘛？唔係好安慰得到我哋。呢個廣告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應該都有睇過唔同嘅版本嘅，因為佢係俾人抄咗好多個唔同嘅 version， 喺唔同嘅國家都有㗎。你明我明啊？有冇睇過啊？大家？咦冇喎，即係好似唔係好年代喎，定係平行時空。咁啊，其實係一個嘅藥物嘅廣告嚟嘅，講緊啲咩啊？咁有個人就即係打乞嗤啊，乞嗤，跟住咧就即係自己喺度抱怨啊，食嗰啲藥唔掂啊，我話平時隻藥都唔夠勁咁樣，跟住隔離嗰個女人咧就點啊？翹住手得戚咁啊，我明啊，跟住佢話嚇你明，跟住你咁嘅樣你唔似有感冒咁明喎，跟住就你知啦，賣咩廣告啊？就賣佢食嗰隻藥係有用嘅，佢都好似佢曾經好似佢咁樣樣，因為佢食嗰隻藥唔夠勁啊嘛，即係佢係踩人哋嗰隻藥，所以咧
講嘅就係話，喂，你冇經歷過感冒，嗰個人感冒同你講我感冒得好辛苦，喂，你其實你唔係好明佢嗰個感冒嗰個辛苦其實係點樣樣㗎嘛？因為我哋冇嗰個親身嘅經驗個經歷啊嘛。喂，今日我哋點樣有一個嘅哀慟嘅一個嘅心啊？可能我哋某程度上，我哋其實都經歷緊類似嘅一啲嘅艱辛、一啲嘅咁樣嘅苦難，係嘛？我哋都經歷過一個信心嘅一個咁樣嘅挑戰。我哋大概我哋先明白對方所經歷嘅嘢，我可以講啲咩嘅説話去安慰佢咧，係嘛？當我哋越有呢個經驗、呢個苦難喺我哋身邊去即係經歷嘅時候咧，我哋越有資格或者咁講，我哋越能夠咧有一個心底裏邊嗰種為對方提出個安慰，係好重要。我將這些事告訴你們，係要叫你們喺我裏邊有平安。耶穌話：在世上你們有苦難，但你哋可以放心，我已經勝了世界。耶穌基督有冇面對苦難啊？絕對有啦，係嘛？耶穌基督嚟嘅時候就係面對苦難啊嘛。所以我哋可以去到上帝嘅面前，我哋去求嘅。上帝係明白我哋嘅，上帝係經歷過人世間好多嘅呢啲嘅苦痛，以至今日佢可以成為我哋嘅安慰，係嘛？佢係一個過來人啊嘛。今日同樣都係。我哋唔好浪費咗我哋即係所面對一啲艱難、一啲嘅挑戰，也許過去咗啦。但係我哋嘅經歷係可以成為一啲正正面對緊一啲嘅人，為佢哋帶嚟同樣從上帝而嚟嗰份安慰，可以啊。咁啊，好快啦，最後啦。咁啊，哀慟嘅安慰咧，邊個做嘢啊？其實係上帝自己親自嚟到去做嘢喎。嗱，再讀多次呢個經文啦，預備起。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嗱，呢個必得安慰咧，講緊咧係一個即係將來式嚟嘅，其實即係希利文嗰個時式係講緊一個將來，就係指緊耶穌基督再翻嚟嘅時候，係咪啊？喺嗰個時候，我哋咪有一個完全嘅一個嘅滿足，或者完全得到上帝俾我哋一個安慰，能夠從上帝而嚟有一份嘅一個喜樂。但係講緊嘅就係必得安慰咧，個必得嘅意思咧，除咗講指向一個將來咧。係講我哋係一定會得到嘅一個應許，得唔得？必得啊嘛！個安慰係啲咩嘅安慰啊？同時間係一個被動嘅語態，即係話唔係我哋自己可以主動地去攞到嘅，係上帝親自嘅作為去俾我哋有呢份安慰。其實呢度係講緊個安慰咧，係提到以賽亞書40章裏邊第一節都講。喂，上帝要安慰佢嘅百姓啊！點解百姓要受安慰啊？因為佢哋經歷緊一啲嘅事。嗱，當時就佢哋被擄啊嘛，被擄嘅時候就好，即係耶路撒冷淪陷啦，即係冇咗啦。佢哋最想嘅就係上帝點樣去安慰到佢哋啊？對應翻嘅咪就係上帝讓耶路撒冷即係個荒場啊，即係重新嘅去被建立，所以咪有歡呼咯。呢一個安慰就成為咗百姓，係嘛？即係救贖咗耶路撒冷，就係對應緊佢哋一個心裏邊需要被安慰嘅一樣嘅東西。咁我哋睇咯，咁去到新約嘅時候，咁耶穌呢度所講嘅哀慟嘅人有福了，他們必得安慰。個安慰係點樣咧？以賽亞書61章一齊讀好冇？預備起。主耶和華的靈在我身上。呢度其實有提到有成5方面嘅安慰嘅，即係特別有 highlight 啦，係嘛？上帝係醫治一啲傷心嘅人，即係唔係淨係我哋身體上面一啲即係 physical 嘅一啲嘅創傷，內心裏邊嘅嗰種嘅破碎，我哋內心裏邊嘅嗰種嘅失望。耶穌嚟到嘅時候咧，上帝差遣佢嚟啊嘛，係嘛？係醫好傷心嘅人。被擄得釋放，講緊嘅係我哋今日都喺罪嘅裏邊，我哋係被囚禁啊，我哋係成癮啊，我哋係恐懼啊，我哋係冇辦法走出嚟嘅。所以上帝嚟嘅時候點啊？係將我哋從罪惡當中
拯救出嚟啊嘛。上帝嚟嘅時候唔係讓我哋從此榮華富貴啊嘛，係針對一個最根本一個問題，就係一個罪嘅問題。所以我哋哀悼啦，咪第一點就係講到我哋為到我哋自己嘅罪嚟到哀悼，為到我哋身邊嘅人陷喺罪嘅裏邊，我哋要有嗰份嘅哀悼。上帝嚟嘅時候，俾我哋嘅安慰係咩啊？咪可以從罪惡裏邊去拯救出嚟，嗰個咪就係成為我哋一個安慰咯。上帝叫我哋可以得自由，唔再喺罪嘅裏邊成為佢嘅奴僕，係嘛？唔再受佢嘅克制。我哋可以有能力嘅去行出嚟啊嘛！耶穌就係話你要跟我做門徒嘅時候，第一你信咗我嘅時候，你依靠我嘅時候，我就俾你有能力，你就可以去做到我之後面所講嘅，即係無論唔同嘅福氣或者所有你要跟從嘅一啲嘅律例典章，就好似摩西即係昔日喺西奈山頒布律法俾佢嘅以色列嘅子民一樣。我哋有一個咁樣嘅身份，我哋就可以去做得到。上帝就讓我哋喺被擄裏邊可以得釋放，被囚嘅。咁我哋可能被好多嘢都去囚禁住我哋嘅，我哋可能有好多嘅恐懼啊，好多嘅羞恥啊。但係上帝咧，讓我哋都可以從當中咧點啊，得釋放咯，走出嚟咯。更重要，上帝亦都點啊，讓我哋如果今日我哋覺得我哋係受委屈嘅，上帝係為我哋點啊去伸冤咯。嗱，即係一個對應啊，對應就係即係我哋喺邊一方面需要受安慰，上帝點啊係能夠對應地去讓我哋去受安慰咯。上帝最終點啊？咪去為我哋平反咯。上帝話：伸冤在我，我必報應啊嘛。去到最後，我哋雖然話講你一個將來上帝嗰個安慰臨到嘅時候咧，係一個終極嘅，係嘛？但原來而家我哋都去即係淺嘗緊，上帝俾我哋有嗰個安慰噶咯喎。頭先講嘅好多，無論你係傷心嘅、被擄嘅、你係被囚嘅、你係被冤屈嘅，上帝喺唔同嘅方面，讓我哋從佢能夠得着呢一份嘅安慰。所以上帝唔係淨係除去我哋嘅悲傷噶，上帝更加要賜下點啊？有榮耀、有喜樂、有讚美。上帝亦都俾我哋最終得到個安慰同埋平安。所以啟示錄21章4節一齊讀啊嘛，呢個係上帝俾我哋最終嘅一個安慰。神要擦去他們一切的眼淚，不再有死亡，也不再有悲哀、哭號、疼痛，因為以前的事都過去了。所以去到最後，我哋重溫即係整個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再講哀慟係一種內心極度悲痛嗰種嘅哀傷啊，即係自覺，特別係對靈裏邊有貧窮啊，同上帝嗰個嘅關係，我哋係着緊嘅嗰份嘅自覺性，唔單止自己，人哋我哋同樣有一個咁樣嘅諗法。第二就係原來哀慟係通往一個即係安慰嘅必經嘅路徑，所以每當即係生命裏邊我哋承受一啲嘅苦楚、一啲嘅困難、一啲嘅挑戰，正正就係讓我哋去緊握住上帝俾我哋有嘅，即係佢所應許，我哋好真實地，我哋信仰係有經歷噶嘛。我哋唔係淨係去聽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點解佢咁有經歷，點解我冇嘅咧？係咪我哋有冇去即係去到上帝面前去尋求咧？或者我哋願意經歷呢啲信仰嘅事，即係經歷艱難嘅事嘅時候，就讓上帝成為我哋親自嘅安慰咧咁。所以福氣唔係淨係免於我哋嘅痛苦，真正嘅福氣咧係讓我哋喺痛苦裏邊咧經歷我哋所相信嘅神。咁樣嘅人咧就有福啦，好嘛？我哋一齊祈禱。最初我哋多謝你，你話咧哀慟嘅人有福，因為我哋必得安慰。仲有呢個係我哋已經去品嚐緊嘅，其實我哋已經係經歷緊嘅，要俾我哋重新嘅去回顧我哋嘅生命點樣被你去尋找、尋見，罪惡裏邊去救佢出嚟，以至我哋今日行一個成聖嘅路嘅時候，主要我哋可以去跟你所講嘅八福又好、登山寶訓裏邊所講嘅內容都好，我哋可以有能力去行出嚟，因為我哋已經唔再受罪惡嘅克制。求你繼續帶領我哋，俾我哋喺艱難裏邊我哋經歷你，俾我哋咧對你嘅信心嘅磨練更加嘅倚靠，我哋更越發嘅我哋可以成為你身邊嘅人，即係成為佢哋一個安慰，因為我哋已經從上帝裏邊我哋得咗一個真正嘅安慰。帶領我哋繼續喺生命裏邊每一個嘅時間，我哋都去仰望、仰賴你。多謝主，垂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 ，Amen。多謝 Pastor Ricky 俾我哋嘅信息，弟兄姊妹，盼望我哋會對罪惡仍然會有哀慟，當我哋面對逆境嘅時候，會曉得去等待同埋盼望主嘅安慰來臨。哀慟的人有福了。呢個係神俾我哋不變嘅應許。
断的追赶着我，你却是风雨中的避难所。耶稣，唯有你了解我忧伤难过，你定恒守，安慰我，拥抱我，擦干我眼泪，医治了我的伤痛，用信心重新倾听我的眼光。原来苦有时，欢笑有时，过去所经历的困难，更让我看到你的心事。学会保留有时，放手有时，我选择相信你美好不变的应许。耶稣，感谢你一路上牵引着我十架的路，你与我一起走过，你走在我前头，鼓励我不要退缩，因你在创世以前拣选了我。原来苦有时，欢笑有时，过去所经历的困难，更让我看到你的心事。学会保留有时，放手有时，我相信你美好不变的应许。你的旨意超乎我所想所求，在这时候总是我看不透。你必引领我走进丰盛广阔之地，你恩典中够我用。原来苦有时，欢笑有时，过去所经历的困难，更让我看到你的心事。公义我会保留有时，放手有时，我选择相信你美好不变的应许。终于学会保留有时，放手有时，我选择相信你美好不变的应许。我生命所有都交托在你的手里。我哋一同起立。今日嘅祝福禱文呢，喺哥林多後書1章3到5節。願頌讚歸於我們嘅主耶穌基督的父神，就是發慈悲的父，賜各樣安慰的神。我們在一切患難中，他就安慰我們，叫我們能用神所賜嘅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樣患難的人。我們既多受基督的苦楚，就靠基督多得安慰。願主去幫我哋喺生活嘅裏邊去經歷主呢份嘅實在同埋呢份真實嘅安慰。多謝主，隨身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 ，Amen。請坐各位。好，咁少歡迎嘅時間啦，咁都去由我右手邊開始先。有冇第一次翻到嚟我哋 CBMC 一同崇拜嘅一啲新來賓？有嘅可以舉舉手。有冇新朋友？嘅自己人啊，中間部分咧有冇第一次翻嚟嘅新來賓
大家彼此 say hello 啫。OK， 咁我左手邊有冇新朋友嚟到當中？都係自己人啊！俾啲掌聲啊嘛，我哋都彼此歡迎啦。咁有啲嘅簡單嘅報告下，咁呢個宣教嘅認獻啦，出年咁最新嘅數字啊，哇去到35萬啊，好接近啦嗬，就嚟去接近到我哋嘅目標40萬啦。咁我哋繼續去禱告啦，亦都即係見到參與嘅單位越嚟越多。咁其實即係金額即係個數字即係唔係最重要，我覺得最重要係嗰份嘅參與。即係本身由即係90幾啊，去到而家116，咁參與嘅單位嘅人數係多咗嘅。咁希望即係容易考慮或者禱告緊嘅弟兄姊妹，我哋都即係盡快可以去即係去填寫，或者咧喺上帝面前咧有一個嘅擺上，好嘛？我哋希望即係下個禮拜我哋已經能夠達標啦，好嘛？有冇信心啊？有啊，係咁岌頭，即係好含蓄啊，大家。咁啊，希望我哋即係下個星期，咁有 QR code 嘅，大家可以 scan 咗佢啦，或者你需要紙本嘅話咧，出邊司事都可以攞得到，好冇？咁下一個嘅報告啦。咁好感恩啦，即係弟兄姊妹，其實即係喺唔夠2個禮拜嘅時間啦，咁我哋即係教會都即係因應之前政府嘅停擺咧，都想有啲愛心食物盒啦。咁我哋目標係100個以上嘅。咁你見到啦，話都好咁，俾啲掌聲啊嘛！弟兄姊妹嗰份踴躍嘅參與，咁我哋就收集到104個嘅愛心嘅食物盒啦。咁今日即係一息間，我哋12點鐘咧就會喺出邊即係分攤裏邊去派發啦。咁我哋希望有啲嘅家庭嚟到嘅時候咧，佢哋可以即係去得到即係呢啲嘅食物盒，去幫助佢哋一個家庭4人 family 咧係1個禮拜嘅需用嘅。咁所以希望喺感恩節嘅時節嘅裏邊咧，即係透過即係我哋呢啲嘅祝福，呢啲食物盒，俾家庭都感受到嗰種嘅溫暖啊。咁即係都要呼籲下，咁因為每一個差唔多成20磅啊個盒，咁我就需要咧有一啲嘅力壯嘅弟兄姊妹咧，一間完咗崇拜嘅時候咧，可以幫手，因為出邊會開始 set up 一啲 canopies 啊，我哋需要將啲嘅食物盒咧就 loft 嘅位置咧搬翻去出邊個位嘅，咁所以都呼籲大家即係有力出力，咁即係一間嚟到咧可以幫手搬一搬下，好嘛 ？OK， 咁應該係呢2個嘅報告啫。好，咁即係今日嘅崇拜嚟到呢度啦，願主賜福大家。咁密禱之後咧可以自由散會啦。咁記得力壯嘅弟兄姊妹幫手，我哋一齊去搬一啲食物盒出去。下個星期再見。喺 Loft Wing。